歡迎大家收睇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今日咧好高興請嚟咧就係安樂居招聘專員 Alfred Chew 朱兆偉上嚟同我哋傾偈。Alfred 你好，係 Raymond 你好，我同你都係姓朱係咁好多時咧，我同阿 Alfred 咧都會喺啲唔同嘅傳媒講解唔同嘅嘢。咁 Alfred 又多數會講即係話招聘啦，係咪？今日會同大家講講究竟安樂居有啲乜嘢好嘅一啲工作俾大家做啦。咁我多數講一啲入會啊等等嘅嘢。咁今日好高興我同你又再傾偈喎。嗱，Alfred 其實你第一次上嚟我哋呢個節目已經幾年前，我記得都2-3年前。其實嗰陣時嗰個工作嗰個即係嗰個 job market 啊即係可能同而家又好唔同啊！而家真係可能難揾咗嘢做，好多人都話又或者有啲嘢可能有啲嘢有啲人就唔係太過話想做咁樣。咁但係咧，反而我哋呢一個安樂居有好多工作咧，好多人好有興趣。咁啊，成日喺街度咧見到我。你幾時可唔可以講俾我聽？究竟點樣可以申請呢？做家居護理員啊，又或者係司機啊、廚房幫工啊等等。咁我話得，不如我揾日咧就揾阿 Alfred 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嗱 Alfred，嗱今日我哋比較會集中咧就係講一講家居護理員嗰度，因為呢個係最多人問嘅。嗱咁啊，講之前咧，不如 Alfred 你自己講下俾大家聽，你喺安樂居嘅工作做咩先好？好啊，大家好，我係 Alfred 啦。咁我係安樂居嘅招聘專員啦。咁我喺安樂居都做咗3年啦。咁我嘅工作咧就係介紹聽眾安樂居有咩就業機會啊，同埋幫安樂居咧招聘啊等等咁樣嘅。仲有咧，我都會代表安樂居啦參加灣區嘅招聘活動啊，同埋咧都有我哋安樂居咧都會有每個月有個視頻嘅招聘活動嘅，俾大家參加。係嗰個幾好喎，聽講都反應幾熱烈嚇。係啊。咁啊，其實一陣間我哋有時間，希望可以詳細講講啊，或者話俾啲資料大家嗰個視頻招聘。咁但係當然啦，一陣間到節目尾聲咧，都會留翻 Alfred 嘅電話，即係朱生嘅電話俾大家。咁大家想關於揾工嘅嘢可以揾佢。嗱，不如首先講講啦。我相信好多觀眾都成日睇我哋嘅節目，但係有啲人咧都可能仲未知道究竟安樂居呢一個係乜嘢嘅服務，點樣幫助到長者？可唔可以同大家講㗎？好啊。咁安樂居咧就係一個非牟利醫療機構啦，喺個社區度咧都有50多年啦。咁就我哋位於係三藩市啊、東灣 Fremont 啊、同埋聖荷西啊、南灣啊等等咁樣嘅。咁我哋係一條龍為長者服務啦，包括咧就係醫療牙醫、眼科護理、家居護理交通接送、送餐服務、活動組等等咁樣嘅。咁我哋唔係話淨係喺中心嗰度幫助啲長者做服務喎，我哋都可以上長者屋企為佢哋做家居護理等等咁樣嘅。咁做呢個家居護理咧，淨係喺長者屋企度做啦，同埋咧協助佢哋嘅家居護理啊，同埋咧可以幫助到啲長者咧就生活更加快樂同埋健康咯。好重要啊，其實即係到有一啲長者真係需要呢一個 service 嗰陣，呢個服務嗰陣時咧，就知道幾重要。好似佢哋家人就知道原來可能真係就算屋企有好多家人都好，逐個輪流去照顧佢，都未必可以有一個比較專業嘅照顧者嚟照顧佢或者家居護理咁樣。咁一陣間咧就會講講究竟點樣成為家居護理員資格等等。嗱，其實咧又要講翻啦。而家咧我知道好多人咧就都想做家居護理員或者係醫療行業方面，其實家居護理員都算係嘅咁點解咧？嗱，你而家你知咧 AI 人工智能好發達啦，你而家好多可能讀電腦嗰啲都少少驚啊嘛，究竟會唔會取代咗我哋咧？甚至乎有啲可能律師又或者係教書嗰啲都話會唔會 AI 遲啲取代？但係其實家居護理員咧呢一個咧就係到而家咧仍然好搶手嘅一個行業嚟㗎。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講家居護理員係乜嘢嚟？做啲咩嘅咧？咁家居護理員咧係幫助啲長者日常嘅家居護理清潔等等咁樣輔助佢哋，例如輔助佢哋去不同嘅地方提點佢哋食藥同佢哋沖涼去廁所或者幫佢哋洗衫，總之家務打掃啦，咁就呢個咧都係好重要嘅，對住長者嚟講。嗱，但係咧就唔使煮飯嘅，喺安樂居嘅家居護理員，因為我哋自己就有一啲中央嘅廚房，就煮餐俾啲會員食。咁仲有係營養師同埋一齊去決定究竟送啲咩餐係啱長者食咁等等。咁但係當然啦，講到最後咧就話究竟佢哋有啲咩服務
其他有啲乜嘢需要嘅話，都要睇翻一個評估。做完評估，我哋就知道究竟可以俾啲咩服務俾個長者啦。嗱、咁我想知道咧，就係、有啲人咧就話，好似我哋有啲家居護理員啦，其中即係做一啲問卷調查，點解你咁中意做家居護理員啊？其中咧就係話啊，佢哋有一種滿足感喎，係咪啊？係啦，有種滿足感咧。第一就係可以，其實呢個家居護理員咧嘅個 feel 咧就可以學到好多嘢嘅，係因為可以幫到不同種類嘅服務提供俾啲長者。係。第二咧就係有嗰個感情同埋精神嘅滿足感啊。因為見到長者開心，家居護理員都好開心。咁就佢哋咧就會建立到一個信任嘅一個信任，咁啊繼續可以幫助長者為佢哋服務咯。咁呢個都好重要嘅，對，因為長者開心，員工都開心咯嚇。係，其實滿足感又好簡單咧，好多人有唔同嘅嘢令到佢哋滿足，係咪啊？有好多人我話我賺到好多錢好滿足，或者有一啲人就話係啊，我對住一啲我中意嘅人同佢一齊做嘢，我會好滿足好開心。其實另外咧就係好似長者護理服務咧，就真係你會好明顯見到你會幫助到一啲長者，因為可能佢哋行動唔方便啊，或者佢哋需要唔同嘅照顧啊，而你幫到佢嘅話，佢啲屋企人會感激你，佢啲長者亦都會感激你，即刻你會感受到。咁所以點解咧做家居護理員咧就好有滿足感。咁其實而家我發覺現今時代啦嚇，好多人當然錢緊要，但係其餘咧就係喺工作上你個滿足感、存在感都好緊要嚇。呢個時間我哋休息陣間翻嚟講講究竟如果做家居護理員究竟要咩資格好嘛？好啊，明白。好，繼續翻嚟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今日請嚟咧就係安樂居招聘專員 Alfred Chew 朱兆慧上嚟同我哋傾偈。Alfred 繼續啦喎嚇。嗱咁我相信你自己旁邊有一啲都會有興趣喎嚇，咁但係有一啲佢本身都有照顧老人家嘅經驗啊，有啲可能話我冇乜經驗到咗，我同我阿嫲傾過下偈咁樣啦嚇。咁其實做一個家居護理員要有咩資格咁樣？係啦，做家居護理員嘅資格咧就係都要有1年幫助長者嘅經驗啦，同埋咧可以一開始咧就話唔使話專業嘅經驗，而係個人嘅經驗都可以嘅喎。1年個幫助經驗即係可能頭先我咁講，同我阿嫲傾偈，同平時同佢行下神問，都算唔算係咧？其實嗰啲都算係嘅，因為都有愛心同埋耐性㗎嘛，係咪？係啦，都有愛心啊、耐性啊，仲有講返就係家居護理員嘅資格係咪？就係要有1年幫助長者經驗啦，然後咧就要都要有啲護理嘅知識，例如幫助佢哋輔助佢哋啊，點樣幫佢哋沖涼啊、去廁所啊、打掃家務啊等等咁樣嘅，咁都要識少少嘅英文簡單嘅英文啦，同埋咧都有一個靈活嘅工作時間。咁做家居護理員咧就一定要有個可靠性因為咧到長者屋企咧都要準時，係咪？咁因為長者佢哋都好渴望啲家居護理員幾時上嚟我哋屋企度幫手咧，咁可靠性都好緊要嘅。但係呢啲其實都會有訓練嘅，係咪？呢個都有訓練嘅，係啦。我哋安樂居咧都有培訓幫助我哋新員工加入我哋嘅家居護理員咧，嚟到幫佢哋，例如教佢哋點樣幫個長者因為每個長者嘅計劃咧都係唔同嘅。有時咧可能一個長者淨係要幫佢哋打掃家務跟住沖涼另外一位長者咧就係話淨係要沖涼，或者佢哋咧就去輔助佢哋去不同嘅地方等等咁樣嘅。所以其實每一個即係當佢接受訓練嗰陣時咧，培訓緊嗰陣時咧，佢哋都要學晒頭先你所講嘅嘢嘅。係。其實唔好以為咁簡單喎。有啲人話譬如個老人家跌喺地下度，咪扶翻佢起身咯。嗱，其實點樣扶翻佢起身都有一個學問喺度㗎。又或者你幫佢整熱翻啲嘢嚟食或者係幫佢打掃屋企要留意佢屋企有啲咩問題，其實都要學嘅。你學咗之後，原來你以為好少嘢，其實可能就會影響到嗰個長者嘅健康。頭先你好似講到沖涼咁個個都會學點樣幫個老人家沖涼。但係咧咁當然有好多時我哋嘅家居護理員有時會喺屋企度喺嗰個老人家屋企度幫佢沖涼啦。有啲又或者係嚟我哋個中心度沖，咁都會有一啲儀器幫到佢哋咁所以其實亦都一個
好嘅機會，你學習到一個新嘅技能，去點樣照顧長者。咁啊難唔難學㗎？其實會唔會培訓期間會可能都有啲嘢好難學，咪即係通過唔到咁樣㗎？我哋安樂居嘅培訓咧就幫啲新員工咧點樣教佢哋點樣輔助啲長者啊，點樣同佢哋轉身等等咁樣咧，就教到佢哋即係熟手啦。就可以俾佢哋自己一個上長者做咯。我哋安樂居都會有啲員工，我哋而家嘅員工咧教啲新員工咧點樣幫助長者做護理嘅。喺家居護理度。其實而家喺出邊好多機構有啲都會教一啲咁嘅課程嘅，教點樣照顧長者，其實都係差唔多呢啲咁嘅課程嚟㗎啦。差唔多呢啲課程嚟嘅，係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安樂居就我哋自己訓練翻我哋嘅一啲員工啦，係咪？係啦。咁所以呢個好緊要，因為我哋真係一定要接受過我哋訓練嘅家居護理員去照顧我哋嘅長者，因為呢個係好緊要，因為關乎於個長者嘅安全問題啊、健康問題等等啦。係啦。嗱咁如果好啦，咁真係想接受挑戰啊有啲觀眾話我都想真係試下做一個家居護理員，入一間大嘅機構。咁其實安樂居喺長者服務嚟講係一個算係非常之大嘅機構嚟㗎啦嚇。咁其實會唔會有啲譬如晉升機會啊，定係都係做翻家居護理員㗎啦咁樣？係啦，嗱做家居護理員都有晉升機會嘅。咁咧第一次咧就做家居護理員啦，跟住咧佢可以考張 certification 啦，咁就證書啦，就做認證嘅護理啦。如果再想做 CNA 係咪？CNA 啦，Certified Nursing Assistant 叫做係啦。咁跟住咧就可以做 leader 㗎咯喎，做領導㗎咯喎。做領導係啦。咁我都知道有啲家居護理員咧，佢哋話我學晒家居護理員或者做護理啦，咁我想做 medical assistant，即係咧做助手、醫療助手啊，一步一步上，一步一步上喎，跟住就可以話係 LVN 職業護士或者 RN 個註冊護士等等咁樣嘅，有好多不同晉升嘅機會。嗰啲就你繼續要慢慢進修啊等等啦。係啦。咁但係當然，如果你話我其實都係淨係想做家居護理員，亦都得。咁佢哋亦都有分唔同嘅級數咁樣慢慢晉升。係啦。再另外咧，有啲可能會轉咗第二個部門嘅。我都知道有一啲家居護理員本來做家居護理員，咁但係後尾佢慢慢見到可能自己好似我識有一個佢本來喺佢嚟即係喺香港。佢嗰陣時係做另外一啲職業嘅，過到嚟咁初頭嚟到就揾嘢做啦，咁做家居護理員啦，做完咗之後，後尾我哋入邊有另外佢做開嗰個部門啲嘢，咁佢就參加咗嗰個部門，就去咗另外一個部門做嘢，咁發展佢嘅事業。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晉升嘅機會啊。係啦。咁所以大家咧，如果係真係有一啲可能真係我做開家居護理員，當然歡迎你可以報名啦。咁但係其實咧，你唔做開嘅話，其實而家醫療嘅行業咧都係非常之有前途㗎嚇。咁呢個時間我哋休息一陣，一陣間再會詳細啲講其他關於即係安樂居同埋呢個家居護理員嘅情況。好，好，繼續翻嚟不老80啦。咁Alfred嗱，其實我哋安樂居都擴展得好快啦嚇。咁我哋而家唔止三藩市㗎啦，San Jose啊、Fremont 都有㗎啦。好似咁嘅情況之下，其實會唔會真係而家越嚟越要請得多家居護理員啊？係啊，我哋安樂居咧都係不停咁樣招聘緊家居護理員嘅，即係唔會停嘅，因為呢個家居護理呢個 feel 咧真係好多想學咯，好多人想學，同埋想入我哋安樂居咧就點樣可以幫助到長者，幫佢哋做護理等等咁樣嘅嚇。嗱，頭先你講過咧，就係話而家你哋有一個叫做網上嘅招聘會係嘛？係。而家真係方便好多啦嚇，又唔使見，又唔使話真係真人去見，但係遲啲都要真人見嘅，我相信係咪？遲啲都有真人嘅但係呢個係我哋網上嘅招聘活動。個網上招聘活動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講係點樣？係網上招聘活動咧，我哋會介紹安樂居係點樣幫助長者啦，然後咧就話俾聽眾知，我哋有咩新嘅工係安樂居需要嘅。跟住咧，我哋嘅文化、我哋嘅團隊係點樣啊？仲有教埋啲聽眾點樣可以申請到安樂居度啊？
嗱，頭先你提到咧就係話呢個網上招聘咧，第一我想問下係用英文啦，定係中文啦，定係點樣？係用英文嘅，首先係用英文。如果聽眾有興趣嘅，最後咧我都會用中文咧嚟解釋或者解答啲問題。即係留到最後。係啦，留到最後係啦。咁即係而家你有冇俾少少嗰個網上嗰個係咪就係有一個 Zoom 定係點樣？定係點可以知道呢啲資料？係啦，我哋會有張傳單啦，跟住咧有個 QR code 咁就 scan 個 QR code，跟住咧做申請，然後咧我哋就會 send 個 Zoom link 俾啲聽眾咧嚟參加我哋個網上招聘。好，我哋一陣間最尾講你個電話嗰陣時就可以大家打電話俾阿 Alfred 問下，一陣間最緊要記住留到最後聽個電話號碼嚇。咁其實頭先你提到咧就會話俾人聽，我哋究竟安樂居有啲咩工作嘅一個即係選擇啦，係咪？有咩工作請緊人啦？其實除咗家居護理，而家仲有啲咩工作請緊？而家仲有司機司機廚房幫手清潔員工都有嘅，而家仲請緊咁呢幾個都係好 popular 嘅 position 啦嚇。係，咁司機嚟講，而家又可能真係好啲咯喎。我知道而家科技好先進啦，又有一啲即係 GPS 啦嚇。如果以前嘅話，你唔係太熟路都比較麻煩啲嚇，而家就可能好啲啦。咁同埋廚房幫工亦都好多人啊，你唔係真係需要大廚嚇，你係幫手啫嚇，可能切下嘢啊剩㗎嘛係嘛？係啦。清潔更加啦，咁即係做下打掃即係清潔下。係咪喺我哋中心入邊？喺中心入邊嘅健康同衞生一定好重要啦，喺中心入邊嘅衞生。喺中心入邊，清潔同衞生係啦。係啦，咁清潔個工作就係喺我哋中心入邊嘅。係啦。而家居護理都要清潔嘅，但係家居護理嗰啲咧就係去個長者屋企度清潔，係分開兩樣嘢嚟㗎嚇。咁大家就知道啦。好啦，最後啦，真係要講啦，究竟如果即係想申請嘅話，又或者有啲咩問題？可以點聯絡你或者點做咧？係啦，咁聽眾們可以打電話俾我啦，咁就個電話就係415-292-8603。咁我再重複一次啦，415-292-8603。打咗喺度啦嚇，咁大家記住打呢個電話啦。仲有咩方法咧？會唔會走去中心去揾你咧？唔好啦。中心嗰度都有表格嘅，都有表格，都有申請表咧嚟可以申請啦。然後咧佢哋會 send 俾我哋咧嚟睇個申請表嘅。嗱，當然你可以去中心嗰度去攞表格，咁但係講真係比較我覺得比較麻煩啲啊。咁當然你亦都可以打電話直接打俾 Alfred。咁但係如果表格嘅話，你到時係咪可以寄俾佢哋定係上網都得喎？係咪啊？係啦，上網我哋都有個網站咧嚟俾申請人咧嚟喺上網度申請嘅，就係 www.onlock.onlock.org。係啦，咁呢一個就係啦。咁同埋如果有啲人，你哋都要收一份履歷嘅係咪啊？係啦。最緊要申請工嗰陣時咧，有一份工作簡歷表啦、履歷表啦，就講晒有咩學業啊，有咩經驗啊。有咩證書同埋有咩其他語言可以講到嘅？呢個最緊要咧就擺晒喺個工作履歷表度，係啦。咁就同張申請表一齊 send 晒落去我哋個網站度，或者寄俾我哋即係 send 俾我啦咁我個電話都得嘅。其實工作經驗我諗最緊要寫你即係喺長者服務方面，或者好似頭先你所講。就算你係喺屋企照顧過爸爸媽媽啊，或者公公婆婆1年到，其實都算係咁樣寫落去。係啦。話有啲咩工作經驗，寫中文得唔得㗎？寫中文都得嘅。得㗎係嘛？寫中文都得嘅，跟住咧我哋都係翻譯俾翻個主管睇。一定要揾翻 Alfred 啦。咁或者講少少啦。嗱，當然好多有一啲人會自己喺出邊可能都會做一啲照顧嘅工作啦，照顧長者，但係可能未必有咁專業嘅訓練啦，係咪？咁即係其實另外可能喺 benefit 方面啦，如果嚟安樂居做係有啲咩嘅 benefit 福利啊咁樣？我哋安樂居咧就有免費醫療、免費牙醫同埋一個眼科嘅補助啦，同埋有退休金計劃啦，有不同嘅例如醫院嘅保意外保同埋有動物保等等咁樣。咁 part time 都冇問題嘅喎，20個鐘或以上。總之嗰份工20個鐘或以上，每個禮拜咧都會有呢個福利嘅，而都有假期有假期儲有病假儲等等咁樣嘅。冇錯。咁其實
真係嚟到美國啊，尤其是嚇，如果你係開始喺一間公司入邊做，有佢哋嘅福利，其實對你將來就算你去揾第二份工作啊，人哋見到你喺一間大公司做過，咁其實都有啲幫助㗎嚇。好，咁啊多謝晒 Alfred 上嚟同我哋傾偈啦。咁希望大家有興趣咧，就係想做呢個家居護理服務嘅話咧，咁記住咧就係打電話俾阿 Alfred 啦。可唔可以講多次個電話號碼？好，個電話就係415-292-8603。冇錯啦，咁啊記住打俾 Alfred 啦。今日多謝晒你 Alfred。好，多謝你 Raymond。多謝 Alfred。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做安樂居嘅家居護理員，記得揾佢啦。嗱，最近好興有一句名詞咧叫做存在感。咁啊，即係譬如咧，好多人咧，譬如好希望即係譬如揾多啲錢，佢會覺得有存在感，或者係做多啲善事，佢會有存在感，又或者係幫到人，或者係佢可以讀書讀得好叻，佢會有存在感。咁究竟你個存在感係咩咧嚇？又或者我哋每一個人都做緊自己嘅工作，去緊守我哋嘅崗位。老實講啊，每一份工作都好有意義。其實睇你點樣去睇嗰份工作。嗱，咁但係當然啦，到我哋表達咗我哋嘅存在感，我哋做咗我哋應該做嘅嘢，同埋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做好嗰份工作？其實究竟你喺嗰間公司度有冇一啲適當嘅支援都好緊要嘅。因為適當嘅支援咧，就係可以幫助到我哋，令到嗰份工作做得更加好。同埋咧，就係有冇適當嘅回饋啊，即係正所謂究竟人工好唔好啊，或者係啲福利好唔好，都好重要。咁先至咧，俾我哋感受到咧嗰個存在感㗎。